好，嗯，好，咁啊，哇，好，等多啲人入咗嚟先。啊，頭先已經播咗啲免責聲明噶啦，咁我就唔重新再播個免責聲明啦。咁啊，睇下先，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啊？留個言俾我啊。係啦，有冇蒙啊，或者點樣啊？好，OK。睇下先，點樣先令到個樣唔遮住咧？我整細啲先。好，咁啊，歡迎大家嚟到2025年6月25號嘅 Herman Mock Stock Live Market Update 啦。咁啊，循例都先講一講黃金嗰樣嘢先啦。黃金咧就喺今個月嘅月頭同埋17號咧，十月頭同埋6月12號咧就各出咗一下雙 call 信號啦。咁啊，食嘅幅度都係食到37蚊以上嘅，係啦。咁啊，之後到第3啦，17號啦，咁就失效啦。咁啊，失效咗2個禮拜噶啦。咁所以咧，之後如果個信號再出嘅話，我會喺群組度再同大家去講。誒，點樣先好？等等啊。好，好，咁啊，我哋先嚟講一講恒指先啦。嗱，黃金嗰度就大家有問題就留言問定啦，係啦，操作上嘅嘢。咁啊，我哋而家嚟講一講恒指啦。咁今日就咁啱就完咗今個月啦。咁啊，所以咧就諗住最尾嗰日完咗之後，我哋去睇啦。咁聽日假期啦，所以聽日係冇事嘅。港股啊，咁我哋睇咧，上個月我估今個月係先跌後升啦。咁啊，先跌後升完之後咧，開翻個日線圖先。今個月先跌後升啦，咁本身今日就已經今個月一開始就跌咗落去啦。呢一度，呢一度一開始，係呢一度一開始跌咗落去啦。咁227嗰度彈上去，咁我計翻個波幅咧就係24,400啦。咁244嗰度到完之後就回咗落嚟啦。咁呢一日我都有叫大家撈嘅。咁啊，之後去到呢一日嘅話，我就同大家講話會升穿244，會去到245啦。係啦，喺 Inside Starter 嗰度都講咗噶啦。跟住後面係啦，會到突破244，會到245啦。咁嗰日去到245之後就回啦。咁之後我都講話叫大家唔好玩住啦，休息下啦。咁今個月完咗啦，咁下個月點睇呢？我暫時嘅睇法呢，下個月應該都會係先跌後升嘅。咁但係我就未去睇究竟個頂底係點樣。但係先預啦，7月1號翻嚟，即係7月2號咧，都唔需要話太心急去撈貨住嘅。暫時睇唔到佢，即係因為而家我見唔到佢上升嘅空間可以有幾多啊。咁我今日同誒我啲1對1嗰啲學生我都講啦。誒、即係佢哋有俾功課，有俾預測我啦。
呢一度我都同佢哋講啦，誒係啦，暫時未有誘因要升穿啦，我覺得係啦。咁啊，所以咧，咁今日就我呢一個係尋晚講嘅，係啦，尋晚11點講，咁今朝就喺高位開，跟住就回啦，都冇乜動力上。咁所以我今日全日都係純粹係出貨咯，揾位出貨咯，短炒嗰啲。咁啊，但係到收市嘅時候都未加翻啲啲咯，叫做股票係啦。咁主要加嘅咧就係我加翻美團咯，因為我出就係出7226嘅科指係啦，呢幾日都 keep 住出。咁啊，美團就頭先就無啦啦跌咗落嚟啦。咁12125呢啲位，咁個圖嚟講咧，日線圖嚟講咧，都去到啲接近支持位啦，122係咪？咁而家成個頭肩底出緊嚟啦。咁當然佢未升嘅，出緊右肩啦，係咪？咁咪睇下咯。咁如果係短炒嘅，穿122嗰啲咪走咯。想長揸嘅，穿咗122咪等下一個位先再加咯。係啦，暫時而家嘅操作會係咁樣。咁我哋講翻恒指先啦，係啦，頭先呢個美團就話其次嘅嘢啦，即係一陣先再講嘅嘢啦。咁啊，先嚟講一講啦，恒指咁啊，我睇下個月會先回，跟住再後上啦。咁啊，回咧，我覺得23,000係一個23,000到23,600係一個位，睇下佢會唔會守到啦，到時留意下。咁我今個月月頭嘅時候我都講啦，如果今個月守到24,000嘅話，下個月會繼續睇上啊嘛，係咪？咁今個月就收到喺24,072點，咁即係都係24,000啦。咁所以我哋睇下個月都係會偏好嘅，係啦。咁啊，係啦，暫時係咁樣睇住先啦。咁會睇到去邊度咧？咁第一個位當然就係24,900嗰啲位係一個阻力先啦。咁嗰個位如果再到，我覺得係有機會會突破嘅。咁之後下個位就真係到25,000，咦，25,900嗰度會有個位咯，係啦。咁啊，我哋再嚟睇一睇 weekly 圖啦。頭先個月線圖嚟嘅 weekly 圖咧，我今朝都同啲學生講話係雙頂啦，咁所以有機會回嘅。咁啊，升咗上去，回落嚟，再升上嚟，雙頂回一回，咁睇下佢回到幾深啦。23,600就係大約啲10天線啦，23,000就係啲呢一個阻力位支持位啦，睇下佢守到邊個位啦。如果佢喺23,600再彈咧，咁就應該會突破到一下就突破到24,900噶啦，係啦。咁當然啦，而家仲有少少見頂信號嘅，大家可以見到日線圖嗰度會有頂背馳啦，而家就周線圖冇嘅。咁啊，恒指個周線圖係咁睇啦，跟住日線圖咧，咁其實都係似要回啦，係咪？咁咪等佢假期翻嚟之後，咪睇下佢回到去邊啲位守到，我哋先再入場咯。暫時而家就唔需要急住留貨住啦，係呢一個位。嗯，係啦，咁我哋再嚟睇一睇市盈率啦。我之前講話10到11嗰啲位平啦，咁呢一個未更新嘅，你見到就係24,200啦。咁今日24,000啦，咁所以佢可能會落翻11點尾啦。咁啊，11點尾都我覺得未夠吸引嘅。不過如果你哋真係空倉嘅話，都要留嘅。你見到個底係一級高於一級嘅，係咪？咁可以即係唔係講美團啦，講緊恒指啦，一級高一級嘅。咁呢啲位就要諗下會唔會去食，即係一浪升浪咯，係啦。
咁科指呢幾日就算硬淨嘅，唔肯回。咁所以咧，市盈率嚟講都唔會回得太多。最近即係佢回嘅股票都係啲一陣睇啲ATMX 跟住匯豐嗰啲再睇啦。係啦，咁市盈率就並非話太過平，亦都唔係話貴嘅，而家中等咯。係啦，咁我上次月中嘅時候，我咪講過市寬嗰樣嘢嘅，我咪講科指個市寬有見底嘅，咁而家咪升咗咯，科指係啦，咁嗰陣時係10幾號講噶嘛，咁即係跌咗落嚟呢幾日講啦，係啦，嗰陣時我話係啦，嗰陣時係就係跌咗落嚟呢一下陰燭呢一下講噶嘛，跟住我就話可以撈啦，覺得偏平啦，咁科指都偏低啦，咁而家又點樣咧？咁個市寬咧？成分股市寬呢幾日跌咗嘅，黃色線係市盈率，可以刪翻先啊。係咪黃色係200？係啦，咁我哋睇成分股嗰度啦，你見到其實佢都係跟個指數嘅，咁佢而家60%喺50天線之上，咁所以係升咗上嚟，而家唔係好吸引咯，等下佢回咯，係啦，暫時係咁樣去睇住先，係啦。咁你見到市寬啊、睇圖啊，都係睇佢係次要回嘅，咁啊等佢回咗先做操作啦。咁恒指就講到呢一度啦。誒，我下次嘅直播時間會喺7月7號嘅，即係會喺下個禮拜一嘅，所以都唔會太遠嘅。咁我到時度到啲頂底位，我再同大家去講，係啦。暫時而家就係覺得會先跌後升啫，但我未去，即係未度到嗰個浪底同浪頂住，係啦。咁好，咁我哋嚟講一講 ATM 啦，講一講巴巴先啦。咁巴巴咧，巴巴就 weekly 圖就唔靚啦，係咪？弱啦，但係又未至於到要好差嘅。差嘅位係咩咧？差嘅意思係咩咧？穿96就差啦，但係未至於嘅。咁而家有幾多？而家有13蚊嘅空間俾你慢慢做操作，咪等佢回嘅時候先買咯，係咪？暫時佢個圖就未話係好差，但係亦都未話好靚，所以唔需要心急撈貨住，係啦。咁既然今個月完咗，我哋睇一睇月線圖啦。嗯，都有啲慢。咁月線圖核突啲啦，唔係好夠力，但係都唔係話太差。咁啲位都係96嗰啲位噶啦，係啦，96、101嗰啲位，睇下佢守到邊啲位啦。但係暫時睇短期次要回先啦，先跌先啦，係啦。日線圖就關鍵位108啦，睇下會唔會穿啦，穿嘅話就走一走先啦。短炒的話，係啦，前邊已經擘咗口噶啦，跟住係唔暫時巴巴未得。咁騰訊咧就 ATM 入邊最硬淨噶啦，不過個圖都係開始轉差。我哋一齊嚟睇一睇日線圖啦。咁佢守到50天線嘅，咁呢個咪頭先市寬嘅其中一隻咯，喺50天線之上。咁睇下佢守唔守到500蚊先啦。暫時呢一個位。咁周線橫行啦，冇乜特別啦，但係有少少見頂嘅信號，月線都有少少見頂嘅信號，但係月線就唔係話太差嘅啫，但係都係似先跌後升，係啦，咁所以睇恒信嚟講都係似先跌後升嘅，咁
好，今日到美團啦。美團先嚟講講月線圖先啦。同巴巴都不相伯仲啦，但係離底就近啦。巴巴就仲差13蚊啦，係咪？咁啊，美團就嚟個底啦，下一級啦，叫做就差幾蚊啫。而家125啊嘛，咁啊122係個底啦。咁啊睇下佢守唔守到啦。咁啊，其實關鍵就係睇間公司會肯唔肯回購啦。咁之前阿黃興都講啦，我上次直播都講噶啦，佢嘅市盈率咧係大約喺120蚊左右咧，佢哋公司就會開始覺得平咧，就會開始回購噶啦。咁所以而家咧就等緊睇下會唔會有呢啲嘅機會啦。如果有嘅，而你哋仲有子彈嘅，咁咪拿下貨咯，係啦。如果冇嘅，咁就睇下有冇機會等反彈嘅時候出貨之後先留翻多啲子彈啦，係啦。永遠都講話唔好滿倉，亦都唔好空倉，就係咁解啦。咁啊，係啦，呢一樣嘢係要調節嘅，即係大家記住唔好下下 all in all out 睇落型，但係你要確保自己唔可以犯錯咯，係啦，冇人可以確保到100%唔犯錯噶嘛，所以其實你哋要做好風險管理咯。咁啊，呢一樣嘢都係我1對1教學會教嘅一個比較重點嘅一樣嘢啦，風險管理啦。係啦，咁啊，同埋預測個市啦，係啦。咁而家 so far 其實過往呢半年教嘅學生，其實佢哋已經慢慢做到預測㗎啦。咁下一步就係操作同預測要吻合咯。咁但係都係改善緊㗎啦。咁啊，係啦，咁啊講翻呢一度啦。月線同美團都係唔係好得啦，但係離個支持位係近啦。所以係可以開始諗做唔做嘢啦。咁周線圖嚟講都係喺橫行區間嘅啫。咁啊122啦，都係啦，頂咗150啦。咁啊上幾日十睇下先，呢一轉嗰陣時底背馳有提過話可以升上去嘅，但係嗰陣時150蚊我都講話嗰幾日都係到頂㗎啦咁樣。咁而家留意嘅位咧，就係佢又到啲支持位啦。MACD 其實佢都係埋到埋嘅，所以佢升少少都會金叉噶啦。之前佢係死叉咗好耐啦，又跌穿零線啦，係咪？而家佢只要升穿條10天線左右咧，或者升穿50天線咧，就會出金叉噶啦。所以其實佢個圖咧，而家係撐一下升浪嘅啫。咁當然未發生啦，所以而家都係要等啦。係啦，日線圖都唔好得去邊度，但係都係近支持位啦，大家等下啦。好，咁啊，ATM 講完講匯豐啦。匯豐上個月睇，今個月係要回一回之後再唔太差啦。總之咁今個月升一升上去又回翻落嚟啦。冇啊，呢一個係周線喎，睇一睇月線先。係啦，都係嗰句啦，升一升回翻落嚟啦，係啦。誒、今個禮拜咧似要，今個禮拜唔太差，但係都唔會有突破住，暫時睇係啦，所以唔使咁快睇100蚊之上住。日線圖開始有啲見頂啦，所以都係似啦，即係要回一回啦。到匯豐講完啦，1299，嗱你見到 ATMX 得隻 M 唔係 MATM 加匯豐都似要回。美團就都係似回，但係到近支持位咁解啫，唔代表唔會穿啊！大家要留意翻。咁 AIA 都三頂啦，係咪有見頂信號㗎啦？咁所以都似要回。嗰陣時50,000蚊叫大家買啦，50到55，而家都三頂啦。咁而家出呢啲位係出貨㗎啦，唔係入貨㗎啦。大家唔好見升得多就衝入去啦。呢啲係出貨位嚟嘅，係啦。雖然我教大家長線啫，但係你哋中間都要做啲短炒嘅波幅操作咯。如果你哋係想多手的話，但就唔係話呢啲位哦見升得多就衝入去咯，係啦。咁啊，
AIA 都係啦，有少少似要回啦，但係就我睇唔會跌六啊六，唔會跌穿66蚊啦。今轉係啦，嚟緊呢一個月，下個月都似唔太差嘅，係啦。咁我哋講埋隻小米啦，小米就又出架新車，又升一轉啦，係咪？咁啊，我而家啲貨都唔多噶啦，得翻1/5，咁所以我都唔升咗上嚟，我都係減咗啲啲啫，之後就唔減啦。跟住睇下佢肯唔肯回啦，唔肯回嘅我就唔加，亦都唔減啦，係啦，就坐順風車算啦。咁呢一個就係我所講嘅，即係長線咯，係啦，即係你有陣時升起上嚟，你係唔知佢會升到幾多嘅，所以就一路上就順風車咯，係啦。咁啊，小米總之都係跌唔落咯，而家係好信念股嘅，係啦，但係都係未似要跌落去住咯，突破咗啦，仲有得升嘅，係啦，睇落似仲有得升嘅。好，咁講完港股啦，你哋有問題就留下言啦。嗯，好，咁我而家下一樣講咧，講一講上證啦。上次19號嘅時候，我講個上證就似要上啦。19號嗰陣時係啦，到橫行波幅去到底啦，跟住彈上嚟啦，而家去到支阻力位啦。咁但係咧，佢去到阻力位又好似唔係好跌得落喎，所以咧，佢應該真係會繼續挑戰3500嘅上證。係啦，下個月唔差嘅，所以港股應該都唔應該會差。係啦，而家港股入邊嗰啲基本上都係 A 股嚟㗎啦，所以國內經濟國內經濟好，佢哋都唔會太差咯。係啦，同埋而家咧，誒、即係唔好再吹外資流出 A 股啊，或者流出中國啦。呢2年咧，外資係一直流入大陸嘅，咁所以咧，大家都係睇緊中國係好嘅，係啦，即係第一 AI 啦，第二大家都見美國制裁中國，點制裁極都死唔去，所以都唔會太差嘅，係啦，咁所以中長線都係睇唔差咯，係啦，大家所以係要記得部署下啦。短期會有波動，所以喺呢一度揾機會。好，上證講完嗰，睇一睇道指先。道指咧，今晚未完啦，但係睇咧下個月都係繼續上嘅。咁啊，去到前頂左右，你哋想試 put 可以，但係都睇個樣係似會突破上去啦。係啦，幅圖睇都似要繼續上嘅。上次有人問可唔可以 put 啦？咁啊，我俾咗個位就係前頂可以 put 啦，近前頂先 put 啦。但係如果心急嘅話，落到即係去到呢啲位都可以 put 嘅，但係升穿咗一定要止蝕啦，係咪？總之風險管理要做得啱啦，升穿咗就一定要走噶啦，冇辦法噶啦。你哋想做一個 position 之後諗嘅咧，就諗點樣去風險管理，係啦。咁啊，之後突破咗啦，咁而家睇都係要繼續上嘅。咁啊，上到幾多咧？上翻前頂先講咯。係啦，咁啊，到納指啦，納指破埋歷史頂添啦。
咁所以要止蝕㗎啦。如果真係 put 咗嗰啲，唔好即係佢跌翻落去，你可以 put，但係就唔好同佢拗啦，避一避先啦。跟住就 DAX 啦，DAX 睇今個月都係向好嘅，係啦。呢一個禮拜就呢一個禮拜都係向好嘅，大家當聽下啦。誒、英國啦，嗱，大家啱啦，有問題就問定啦，我一陣一次過答大家啦。英國雙頂有少少回，有少少回，但係今個月，哇，今個月嚟緊7月有可能見頂喎，英國留意下會唔會突破到啦，有少少見頂信號。日經，日經突破咗橫行區間，誒、下個月係睇有機會係繼續上嘅，有機會繼續破歷史頂嘅。全球啲嘢都好似想破頂咁樣，咁有啲咩次要回咧？我哋一陣繼續睇一睇啦。到美匯啦，美匯就真係次回啦，短期會有個反彈啦，可能。但係我過去幾個月或者過去2年我都話唔會再突破頂噶啦，次回噶啦。咁而家真係穿底啦，真係穿咗落去啦。所以其實今個月咧，如果美匯嗱，你哋自己留意翻啦。如果美匯有機會可以去到100到103嘅，盡情睇美匯跌。我暫時係咁嘅睇法。當然升穿咗103嘅103.5啦，就要避一避。但係去到嗰啲位，真係可以睇翻跌。咁如果真係去到嗰啲位，而你哋唔識玩美匯嘅，可以買咩呢？買睇下到時港股夠唔夠低位啦，睇下有冇回到落嚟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睇下黃金係咪可以係機會買啦。第三，睇下啲外匯啦，美匯跌，咁其他有啲咩升啊？可以睇下日元啦，可以睇下英鎊、歐元啦，係咪？可以睇下呢啲嘢嘅。你哋如果有操作想做，到時可以問我，係啦。咁係啦，都係私底下問我啦，或者你哋一陣問都得嘅。咁日線圖唔係月線圖睇嚟緊下個月就似要繼續落嘅，但係有機會會彈一彈啦，睇下可以彈到幾多啦。97可能都係一個阻力位嚟㗎啦。呢個位留意翻啦。好，到黃金，咁金轉美匯回咧，黃金啊冇升啦，係咪？咁事關大多數嘅資金就去咗歐羅度啦。去咗歐洲市場啦、歐債啊嗰啲啦，大家係啦。咁所以咧，誒、即係大家明白美匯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撤離緊，唔要美元。咁我哋就要留意啲錢去咗邊度，係啦。咁歐債係一樣嘢啦，歐元又係一樣嘢啦，係啦，歐洲股市係一樣嘢啦。即係你見到頭先嗰啲係破緊頂噶嘛，日元又係啦，日經又係啦，係咪？咁所以你哋可以練下呢啲 sense 嘅，係啦。咁黃金啦，黃金咧呢個禮拜咧，如果佢升唔翻上3308或者3300嗰啲位咧，暫時睇短期係要回嘅，係啦。咁之前上次直播都講咗三頂啦，次要回啦，係咪？咁加上個信號失效啦。
咁所以我哋其實而家我哋係冇長 call 嘅，冇 swing call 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跟得足嘅，咁就可以避咗呢一浪由3400跌落嚟呢百幾蚊啦，最低跌落325幾啦，324幾，150蚊啦，係啦，咁樣咯。咁啊，佢要回可以回得深嘅，因為佢升得多㗎，但係個升浪係未完㗎，所以大家唔好過分地睇黃金跌就攞晒啲全家之寶或者啲黃金去當啊，未得住㗎，仲有得，即係我哋要知道美元係要回嘅時候，呢啲嘢跌極有個譜啦，係啦，只不過佢前面升得急，所以佢有機會回啫。好冇？咁啊，短期有機會會反彈添啊，跌咗咁多日，但係彈到盡，我覺得3300到3340左右咧，就要再避一避啦。係啦，如果你哋係睇 call 嘅話，睇跌嘅話就3340嗰啲位可以睇位去 put 啦。係啦，到時個信號應該都未出噶啦。係啦，所以啊。今個月咧，我會覺得大家如果 swing call 嘅可以試下，swing call 完之後再失效，大家可以試下做 swing put，係啦。到時我講失效，你哋就睇位去做，同 call 嘅原理一樣嘅啫，逐級逐級睇，跟住推止蝕，係啦，唔明照樣 WhatsApp 我，係啦。好，咁啊，黃金講完，講埋 Bitcoin，跟住就答大家問題啦。Bitcoin 都係不溫不火啦，喺啲頂位度。咁啊，要升咗咁耐啦，都係唞下氣嘅，係啦。咁但係佢係未回咁解嘅啫。而睇幅圖嚟講咧，佢係有機會會繼續突破嘅。咁所以我而家留有嗰啲咧，就係得翻呢一轉升浪賣剩嘅利潤。咁啊，睇下佢有冇得繼續上啦。係啦，但我暫時睇最盡都係14萬左右嘅啫。咁所以14萬我都會出賣佢噶啦，咁樣咯。嗯，好，答咗好多大家嘅，唔係講咗全球大市嘅分析啦，而家嚟答大家嘅問題啦。有問題大家可以留啦。請問有咩原因內銀今年同近排升咁多？我哋換個角度去諗啦，而家銀行定期幾多呢？係咪？國家嘅即係就算國內嘅銀行、香港嘅銀行利率都係低嘅。即係存款準備金，跟住即係擺落去嘅錢，我哋可以收到嘅利息都係低嘅。咁大家啲錢擺落去嘅時候都冇乜錢收，大家就會願意去提高個風險去攞更多嘅回報啦。咁所以今年有啲咩銀行股或者有啲咩股票唔止內銀嘅，好多股票穩定派息嗰啲都升得多嘅，例如咩啊，電信股咯，係咪？咁石油股唔係穩定啦，之前多利潤突然之間跌翻落嚟，所以個股價咪會回咯。咁內銀又係啦，銀行股都係噶，匯豐都係噶，係咪？咁啊，另外就係我今年年頭講嗰隻823，嗰陣時30幾蚊講嘅啫嘛，大家有印象係咪？而家都40幾蚊啦。咁所以，但係唔好話喎，升到上嚟，而家都個派息都仲係吸引嘅喎，所以仲有機會，仲有得上嘅喎。我今年推過兩隻股票啦，一隻823啦，一隻快手1024啦，係咪？咁呢兩隻都升得幾好嘅，咁就大家可以有貨嘅就繼續 keep 下啦。咁啊，原因就答咗你啦，因為定期啊嗰啲利率，即係我哋而家。大家供樓嗰啲俾嘅錢呢幾年呢幾個月都越嚟越少啦，係咪？即係銀行都已經個 HIBOR 都已經係減緊啦，係咪？咁所以而家大家錢多咗嘅時候，就會多咗嘢去做咯，係啦。所以上個月
有學生問係咪可以考慮去買樓，我都覺得係開始可以諗下噶啦，係啦，香港嘅樓係啦，咁樣咯。誒、華虹電子，華虹電子走勢今日收市時入咗貨，華虹半導體係嘛？你預聽假期翻嚟之後有機會回一回咯，係啊，幅圖唔其實下次防止呢一樣嘢咧，第一你可以問一問我先做操作啦，或者你學識自己去睇圖，即係唔係話你唔問得我，你而家收咗市，你入咗貨收市前先嚟入，咁你就有機會預佢會回啦。下次避免呢一樣嘢，你可以提早少少問我，或者你自己學識。咁點樣學咧？你可以自己去翻去上堂學，或者你可以去跟我去一對一去學都得。呢一樣嘢我可以之後可以確保你係可以即係分析到唔會去今日去入市咯。係啦，咁啊長遠嚟睇咧，今個月都 OK 嘅，但係都暫時係睇橫行咯。即係升得多都係要回，跌得多又升下咁樣。但係今日就唔叫做跌得多咯，所以你今日去入嘅話咧，就相對唔好咯，係咯。應該等佢聽日或者即係假期翻嚟跌定咗先入咯。即係聽日假期，你假期前嚟入，通常啲人假期前就保守啊，出下貨咁樣避一避，你係入貨，咁所以咁樣就會令到你有可能要捱一捱價咯。係啦，咁啊，新洲國際同微盟睇一睇新洲國際商好似2313係嘛？55蚊有貨，咁啊。橫行陰跌，而家上咗上嚟。嗱，首先支持位咧喺53蚊左右，或者最後嘅止蝕位啦。你 mark 低啦，最後嘅止蝕位喺51蚊，穿51蚊就要走啦。咁但係睇下你會唔會捱呢10%啦。咁啊，聽日睇都似係要回嘅。咁53蚊即係個支持咯。咁所以55蚊呢啲位你，我就覺得，睇下你係點樣部署啦，係啦。微盟呢啲就我就覺得唔好亂掂嘅，呢啲係炒股嚟噶啦，已經唔係以前嗰啲嘢。你唔好騰訊已經捨棄咗佢噶啦，係啊，攞咗佢技術，跟住就捨棄咗佢噶啦。而家係橫行嘅，但係呢一隻嘢過百，以前我哋講緊十蚊、20蚊噶嘛，呢一隻跌咗10倍，咁啊。咁當然啦，你一個8毫3又係今日入嘅，即係你基本上全部都係今日入咁滯噶咯喎。咁你其實點解你會喺假期前入咧？係咪？而睇個市係要回嘅時候，你去入，咁就要捱下價咯，唔係話唔會升嘅。即係而家港股都係偏平，擺下擺下都 OK 嘅，只不過你買嘅位係即係彈咗上嚟先嚟做咯，係咪？你一個6毫8箱底唔做，你上咗上嚟先嚟入，咁我就唔知你入嘅呢一個嘅即係點解當初，即係點解你決定喺呢啲位入啦，我就唔理解啦。好，6865可唔可以買入？布萊特玻璃唔好因為佢今日升得多而去做啦。誒、玻嗱，首先而家到阻力啦，所以我唔建議喺呢啲位買嘅。雖然佢今日係高收啦。
但係我覺得都係睇下有冇機會回咯。咁但係你話如果聽日有機會突破到，再次突破到8個8毫2，甚至升穿8個8毫半或者9蚊，你可以試少少去追入去嘅。但係下個位就係9個半咯，係啦。但係我而家預測佢嘅走勢，就算按照睇升啦，睇到咁上下啦，我話佢都弱喎，都未補到之前個裂口，即係大約上到10蚊左右咧，佢就要回噶啦。回完之後先再出方向咯，所以其實唔急撈咯。即係短期可能佢會繼續上一上，但係佢會回一回先再有突破咯，所以唔需要心急去做咯。你可以揾位部署佢嘅，但係就唔係假期翻嚟之後咯。係啦，我唔覺得佢可以一夜飆翻上11蚊咁樣咯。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問？有問題就留言。有冇？有冇嘢問？有冇？如果冇咧，下次直播時間就下個禮拜嘅7月7號同樣時間8點鐘。美團點睇？近支持位。而家125啊嘛，122係個支持位。咁啊，我暫時嘅部署咧，逢低係撈得佢過嘅。而美團之前個 CEO 黃興都講話120蚊樓下偏低，佢哋會做回購嘅。而過往美團嘅回購方式咧，就唔係壓住嚟買，而係佢會不問價買。咁所以會係，總之而家呢個階段我唔會喺呢啲位出貨，唔會喺呢啲位止蝕。但係我會睇位去部署佢去加貨，就係咁簡單。咁啊，之前150蚊嗰啲到阻力咪減啲咯，係啦。總之就唔好重倉，亦都唔需要話輕倉，亦都唔好話冇倉，係啦。哇，跑住步都問，升穿249下個位睇幾多？好，下個位，首先我未度下個月嘅頂底，不過咧，我見到25,900係一個位，係啦。下個禮拜之前我會 send 嗰啲預測頂底噶嘛，到時會再講一講俾大家聽。但係中間有啲咩支持阻力位，大家留意住我嗰個 Telegram，我到時再揾啲位俾大家，好冇？暫時而家就我睇一睇啊，要上就255到259嗰啲位咯。但係嗰啲位唔係大阻力咯，但係而家未有一個動力，即係你見到啦，前邊升咗上嚟，而家回得少少，咁當然啦，佢可以繼續衝上去嘅。如果係喺我頭先講24,00023,600或者23,000嗰啲位，佢肯回深少少，再急彈少少，咁個動力就會大啦。而都會啱啱好，因為佢回深咗，而嗰個月嘅波幅就會喺個 range，咁就會靚啦。如果唔係咧，而家即刻上25,900為例，咁下個月就先升後跌咧，就好核突噶啦，明唔明啊？先升後跌，咁咪即係變咗支上影線陰燭咯，咁唔靚噶啦。咁再下個月咪去睇回咯。所以而家偏睇嘅咧，就係希望佢回咗先。跟住回到去啲支持位，我哋就睇上啦。咁我未度位嘅，但係暫時睇到阻力位25,900先咯，係啦。
咁啊，唔知答唔答到你啦？OK 係嘛？你岌下頭我都睇到你噶啦，望住你而家。OK，好。有冇其他嘢問？有冇啊？有冇啊？有冇？如果冇咧，就7月7號就同樣時間。嗱，大家中意我咁樣嘅模式去同大家去講，定係你想都係好似我之前 PPTV 嗰啲咁樣 cap 晒圖去同大家講啊？呢一個係咪大家會覺得好啲啊？我見咁樣去講，好似大家多嘢問啲喎。咁不如我下次試一次都係咁樣去做啦，好冇？咁我就因為其實嗰個方式咧，我整晒 PPT 整晒成咧，其實我要花更多時間去做嘅。如果用呢一個嘅模式咧，我其實之後如果做得即係做順咗，我可以再加，即係固有每個月2次啦，係咪？之後可能仲會好似6月19號咁樣無啦啦，會突然之間加多1兩場咁樣嘅，去幫大家。即係6月19號突然間跌咗落嚟，咁大家都驚噶嘛，咁我咪即刻去開個 Zoom 去答大家問題咯，係咪？如果係咁嘅方式係 OK 嘅，咁就暫時試住呢一個方式先，好冇？咁啊，之後我都會嘗試去掟翻上去 YouTube 嘅，係啦，咁樣咯。好，咁啊，今日講到呢一度，好，下個禮拜見，拜拜。